好啦，呢度到第二回合啦，我就起呢個六 cave 嘅。咁首先就係呢個係啦，頭先做一次呢度一個禾啦，再加兩個木啦，就懶惰工作，咁就起一個，然之後咧，我再用棉花 chain 一個，呢度3蚊6蚊就啱啱好夠起呢個。夠起呢個之後咧，就下一彎可以我起咗嘅，我呢度冇關係啦，下一彎就可以抽多一張啦。之後呢個係講兩個食物或者菩提子換嘢之後可以當5分，打開先，當5分。咁然之後我呢堆嘢咧，呢堆嘢都好似要用嘅，咁我就抽3張，1、2、3。然之後咧就話有冇搞錯？有冇搞錯？我諗諗先。